順德再屌閪老細賣嘅濕蒸排骨飯，居然係9蚊3，愛心價，仲有幾十樣蒸餸燉湯、燒臘、叉燒、豉油雞，通通都係9蚊3。今餐點咗15樣，埋單先192。佢呢度真係令我有嗰種想大啖食飯嘅感覺。邊個嚟到呢度都要做飯桶。今次嘅街坊飯堂系列終於到爆到你撚鳩啦，仲以為一出到地鐵站呢就揾到佢噶啦。如果唔係有粉絲問，張師奶，順德邊度有好似中山港口咁嘅9蚊排骨飯食啊？我都唔捨得爆佢出嚟啊，因為我驚你哋試過之後呢，我就日日都要排隊啊。上2樓有間蒸排骨，好閪好食。你睇佢門口細細，上到嚟啊，就車間咁大，仲有12部空調對住你吹。哇，簡直就係啲阿姨阿叔啊呢度隔離鄰舍嘅飯堂。不過都係要有咁大嘅地方，先可以整出咁多唔同品種嘅靚餸。佢個價錢咧，你一聽你就肯定懷疑佢係咪雪凍，但係你一食過咧，你就會即刻啃自己2巴。點解會有呢啲咁嘅諗法？簡直就侮辱咗佢嘅人格。特別係呢個濕蒸排骨，肉唔白汁，想話佢唔新鮮都唔得。你唔好話9個幾啊，啲排骨係咁靚喎，有一樣咁好食喎，新鮮係有肉汁嘅，雪倉係死死實實嘅，飛嘅都係正嘢，唔係骨脆脆㗎，球球有肉㗎。甚至我覺得新鮮都唔係佢最大嘅優點，鹹甜鮮香嘅正宗順德味先係佢今餐嘅重點。就算係特色牛坑腩、豆菜蒸肉餅、鹹魚蒸5花肉、叉燒同豉油雞，都一樣好食到我停唔到口啊！鹹魚蒸5花肉真係5花喎，唔係肥又肥瘦又瘦喎，整牛坑腩，哇！呢個好食，9蚊3喎，我出去19蚊3都未必有咁大份咯。個雞都唔差，我覺得都又好有口感，唔會啊！我發現佢哋撈嗰啲底味撈得好正啊，全部都係嗰種好適合送飯嘅順德燒酒女最中意嗰種麻粒味。好彩佢啲飯2蚊一任食就，如果5蚊1碗啊，可能食飯仲貴過食餸噶咯。添飯喺邊度女？不過間店最大嘅特色咧，佢叫佢屌閪老闆啊，唔係我話㗎，佢啲員工都係咁樣叫佢㗎。靚啦靚啦，你條老闆係咪好屌閪㗎？係啊，點解啊？佢點屌飯？你問下佢啦。佢係咪？屌閪老闆你啊！點解人哋話你屌閪老闆嘅？執住啊嘛，佢啲人一定唔可以點咗凍先，因為凍咗唔好食，因為我出去擺啊嘛。如果佢哋行到過嚟，佢發現咗凍咗，跟住話我哋唔好食，我點翻佢？老闆話就話係屌閪，其實份人係比較真。我哋而家撈緊味，你可以隨時入去睇㗎，一定要批發市場我先有咁嘅優勢啊！咁你有冇錢賺㗎？唔蝕本得啦。我成日都話㗎啦，成日屌屌聲啲人再有愛心嘅，所以唔俾老闆有屌出我哋嘅機會。3局光線煲同埋3局豬嘴角，一開煲我哋就即刻開齊。聽人佢話趁熱食嚟真係有驚喜喎！要喺你啲病價菜面前咧，佢就顯得貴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喺出邊食，你30蚊係點唔到一條咁嘅魚。如果個胃仲有位，就一定要試埋呢頭炸雞翼。今餐雖然病，味道我覺得完全唔輸出邊嘅大飯店，仲可以話係1分價錢2分貨添。用治病嘅味道，食自飽嘅飯。添飯，冷靜啲女嚟添啊！人哋話我真心希望佢可以頂得住，唔好升價，等我哋食到佢執笠。原來點解老闆係好人嚟㗎？中嘅你講，食到表表滯滯都係咁。我覺得你一餐真係前所未有嘅病，前所未有嘅好食。你試過咩？9蚊3，我哋9蚊9都試過。咁樣嘅價錢，仲俾啲新鮮嘢俾你食，好難揾得到咯。最緊要係佢近地鐵站，就算落狗屎啊，你都唔驚揼濕個竇嘅，慳2步就到㗎啦。老闆，祝你好生意，做到你甩褲，做到你有氣冇掟頭。